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 AI 拯救人類系列啊！咁呢個系列呢，我就係想講呢，我係用天然嘅療法呢，3個星期解決咗鼻敏感同埋食物敏感嘅。記住係天然嘅療法，我冇食藥㗎。係啦，係3個星期解決咗纏繞我30年嘅問題。如果你或者你身邊嘅朋友都有鼻敏感或者食物敏感呢，咁啊歡迎大家聽下啦。好，咁我第一集呢，我哋一連有8集嘅。咁第一集呢，我就先講下我自己嘅經歷先啦。咁由細到大呢，我都有鼻敏感嘅，即係有嗰啲鼻痕啊、流鼻水啊、好多痰啊嗰啲問題啦。咁後期去到廿幾歲嗰陣呢，就更加嚴重啦。咁有啲類似食物敏感嘅嘢啦，即係譬如飲咗奶會屙啊。咁食咗牛呢，隻腳又會出啲水泡啊，隻手又會甩皮啊，咁樣樣啦。嗰陣時嘴角又有啲裂咁樣樣，係咯。跟住去到 Covid 之後啊，就更加嚴重啦。即係食飯嗰陣時呢，真係食緊飯嗰陣時呢，特別喺茶樓，就真係個鼻塞到唞唔到氣嘅。咁你又一路食住嘢，個鼻又唞唔到氣，咁你真係暈噶嘛，冇氧，即係缺氧啊個腦，咁啊暈啦。咁啊，係其實係知道個鼻塞唞唔到氣，所以暈嘅。咁又唔係嗰啲頭暈啦嚇。咁跟住呢隻耳仔呢，又開始好似塞住咁啊，好似坐飛機咁樣樣。跟住朝頭早夜晚呢，又有啲白色嘅鼻涕啊流出嚟，有時仲會有血添。咁有時有啲黑色咁樣啦。總之就千奇百怪咁樣，哇！真係唔知道發生乜事啊嗰陣。咁啊仲成日覺得好攰啊，係啊。瞓8至10個鐘，起身都覺得攰喎，係咯。食物敏感驗過，話我有幾十樣食物敏感，咁我都企晒喺度啦。咁中醫西醫都睇過啦，咁即係貴到幾千蚊都試過㗎，唔係慳住睇㗎，都係冇用嘅。藥又食過啦，冇用嘅。仲俾朋友笑我係一個敏感嘅男人啊，個個都有㗎。不過 anyway 啦嚇，直到有咗 AI 之後呢，大概係2025年嘅11月度啊，即係上年年底啦。即係有一個免費嘅 Grok 同埋嗰陣時嘅 Google 嘅 search 嗰陣時可以用到 Gemini 啊嘛，雖然喺香港直接用唔到 Gemini 啦，嗰陣時啊，而家得嘅。咁我喺 Google 都有做 search 嘅，咁就即係兩個互相嘅配合啦。咁就真係3個星期，唔係同你講笑，3個星期解決咗我30年嘅問題啊！所以 AI 喺我心目中簡直係神一般嘅存在啊！好，點解決呢？我而家即刻話你知啊！咁我好快講咗個方法先，俾一啲不求甚解嘅聽眾知道。咁就係呢：零糖、零碳水，再加絕對嘅乾燥嘅。係啊，聽落係咪好簡單？講都冇人信呢。咁所以我一連8集會前因後果啊，講一次俾大家聽啦。好，咁我就再講一講我嘅經歷啦，好快咁樣。我包括有呢一個鼻敏感啦，由細到大都即係流鼻水啊、鼻涕啊、鼻塞啊、有痰啊咁諸如此類嘅嘢啦。咁我隻耳仔又塞啦，Covid 之後又好似坐飛機有隻壓迫感啦，有時仲會痕添啊，真係好辛苦喺裏邊痕喎，你拗又唔得喎。係啦，咁腳板底又有甩皮又出水泡啦，手指又甩皮啦，好似條蛇咁啊！我成日都話自己好似脫皮咁啊，過關過唔到嘅喎，大陸嗰個關啊，即係一食完牛隻手甩皮咧就過唔到關，所以都幾煩。咁啊，開頭以為係真係啊，因為通街都話啊鼻敏感啦、食物敏感啦、香港腳啊 whatever 啦，最好笑咧就係有朋友話我係俾鬼搞，叫我揾師傅啊。anyway。直到上年嘅年底，我同 AI 詳細傾完啦，即係我將我自己嗰啲症狀啊去講咁樣，就終於發現咗所有問題其實都係同一個元兇喎。我係咪真係神奇嚇？就係微菌過多 （Candida overgrowth）。咁微菌呢，唔單止呢喺我嘅鼻腔同鼻竇裏邊啦，仲影響咗我嘅腸道、我嘅皮膚，反正周圍都係啦。咁原來呢，香港係沿海嘅，咁微菌係好容易生長嘅。咁其實台灣啊或者深圳啊嗰啲都係差唔多啦，我相信。因為我
睇微菌呢一段，即係呢個 keyword 咧，其實我喺 YouTube 度睇到嘅，咁係一個台灣嗰啲人講嘅，咁所以台灣應該都好多呢個問題。好啦，咁點解我會咁嚴重呢？咁因為由細到大我都冇意識過呢一個微菌嘅問題啊。咁微菌嘅主要食糧呢，就係糖同碳水啦。咁所以點解要零糖零碳水啦？咁再加埋呢個潮濕嘅環境呢，都係有利佢嘅生長嘅。咁特別係香港啦，一出街食飯，冇可能唔掂到糖同碳水嘅。真係你飯就已經係碳水啦嗱。咁跟住呢，又咩都落糖嘅喎，即係你煎豬扒佢用糖葉，煎牛扒用糖葉。即係講緊啲茶餐廳啦，可能你去啲好靚嘅西餐，佢可能係冇嘅。但係我都答你唔到有定冇，佢哋有都唔出奇。咁總之係出街食呢就好難避到呢兩樣嘢。咁尤其嗰陣時冇為意啦，咁就整多杯凍檸茶添，或者係咁飲嗰啲寶礦力啊嗰啲，好中意飲噶。咁啊中晒伏啦嚇。咁加埋香港嘅天氣又濕熱啦。咁你一出汗咁就焗住啲襪喺隻腳度，咁又濕啦。咁唔乾淨嘅冷氣啦，即係茶餐廳好多都好難乾淨啦嚇，即係好難怪嘅。咁加上壓力大啦，你知香港人個個都壓力大㗎啦，或者同埋呢都唔係或者，即係之前病又食嗰啲抗生素啦，咁等等等等，所有嘅因素加埋呢，咁微菌就失控啦。唉，諗翻都驚。好。咁我就講下呢個敏感嘅邏輯。咁點解我驗食物敏感？我真係驗到有呢啲食咗某啲嘢係會敏感呢？嗱，我而家係食咩都得㗎嚇。我而家食乜嘢呢？即係食牛啊、食蛋啊，我而家係冇晒反應㗎啦。好啦，咁以下嘅邏輯係我諗嘅，先戴翻個頭盔先。我唔係醫生，亦都唔係科學家嚇。咁我係俾佢玩殘咗我30幾年嘅一個已經唔係敏感嘅男人嘅普通男人啦。咁呢個係我自己嘅諗出嚟嘅邏輯，咁俾大家分享下啫。好，咁首先講食物敏感先。咁其實就源於呢，我身係有過多嘅微菌啦。咁於是乎食咗牛，即係食咗一啲嘢啦，例如牛。咁牛裏邊有啲可以殺微菌嘅。咁於是乎呢，原來微菌死咗之後呢，就會生產咗一啲毒素。咁個身體裏邊有毒素，我嘅身體嘅免疫系統當然會有反應啦。咁有反應可能就係我嗰啲甩皮啊、出水泡嗰啲嘢啦。如果食牛呢樣嘢啊，咁我自己亦都係唔認咗係食物敏感嘅。咁而我最吊詭嗰樣咧，就係我測試嗰陣時咧，佢都話我係食嗰啲嘢有敏感喎，嗰下先至棘。咁你冇辦法唔覺得自己係啦。咁原來係咁樣係有問題嘅，即係呢個測試係有問題。好 and then 咧就係到鼻敏感嗰個 logic 啦。咁其實係講緊鼻裏邊原來係過多嘅微菌啦，咁令到呢個鼻黏膜變薄咗啦。咁就啲刺激物咧就容易刺激到個鼻啦。咁於是乎就會有啲流鼻水啊、鼻涕啊。咁你鼻涕結得滯就會塞住咗個鼻啊，咁就變咗做鼻塞啊。咁呢啲都係呢啲免疫系統嘅反應嚟㗎嘛。咁所以咧又以為自己係鼻敏感啦。咁其實原來唔係，係薄咗。咁薄咗就容易受刺激，咁就出事啦。咁點解食咁多藥，呢樣嗰樣都搞唔掂呢？咁最恐怖嗰樣嘢呢，原來微菌會形成一個叫生物膜啊 （biofilm） 啊，去保護住自己喎，好似城牆咁樣啊。普通嘅藥呢，同埋益生菌呢，都好難殺得晒嘅。咁加埋我又邊殺又邊養佢啦，咁所以就一路都好唔翻啦，因為一路都食住糖同碳水啊嘛。咁直到我同 AI 分析咗所有嘅症狀啦，要加埋我係超大膽去試嘅，呢個係好難。你要幾相信 AI？你無啦啦去玩呢一個零糖零碳水，即係生酮飲食咁樣嚟玩呢，好少人做到。我俾你聽，就算你知道係咁樣係啱啊，我而家話俾你聽，咁樣一定得。但係你要做到零糖零碳水咧，都係好難。咁 anyway，而家終於揾啱咗方向啦。咁所以呢，因為我自己捱咗幾廿年，我都想
即係經過呢個 YouTube 咧，同埋呢個系列咧，分享俾大家睇我同 AI 嘅合作啦，由零開始打贏全身嘅微菌嘅過程啊！咁希望咧幫到大家。咁而家咧我就基本上冇晒敏感啦，喺個鼻咧仲有少少塞，因為實在太難啦，個鼻係最難醫嗰個位啊，同埋喺香港實在太難啦。咁其他嘢我就冇晒事啦，即係其實 even 鼻塞其實我冇流鼻水啦，起碼即係鼻塞啫，同埋有少少白色嘅鼻涕仲日頭同夜晚。咁所以我而家做翻個正常人啦。咁如果你或者你身邊嘅朋友咧有類似鼻塞啊、白色鼻涕啊、耳仔塞住啊、腳痕啊、出水泡啊、甩皮啊等嘅問題咧，歡迎留言同我一齊討論下。我真心希望幫到你嘅，我真心希望幫到你嘅。咁麻煩最後啦，希望大家俾個 like、訂閱同埋開啟小鈴鐺。第二集或者同埋之後嗰幾集重要嘅內容可以即刻話俾大家聽啊嘛〜咁如果真係覺得有用嘅 ，share 俾你身邊有類似問題嘅朋友，唔使個個 share 嘅，但係你總之你覺得佢係有啲鼻敏感啊、食物敏感，你 share 俾佢聽下，一齊解決呢啲問題，一齊做翻個正常人。好，下一集呢，我就會詳細講下微菌點樣喺身體唔同部位度搞事嘅，同埋點解會全身擴散嘅。多謝各位。